報警，緊要報警，冇問題。打咗啦，唔緊要，冇問題。打咗就得啦。報到警啦。你去遲啲先啦，好唔好？好啊。你去遲啲，大家分開先啦，好唔好？嚟啊嚟啊嚟啊嚟！你唔可以唔好講呢啲嘢先。唔緊要，去遲啲先。咁咪報警咯，點解老母啫？關我老母咩事啊？而家你幫我做咩啊？咁邊個緊要，你個冚家鏟，邊個兇你啊？報咗警燒啦。乜嘢啫你？喺度，黃撚鳩嘅你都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你有乜嚟屌人老母㗎？我就冇打交嘅，但係有人俾，有人打我啫，大家都可以當。唔緊要，冇問題。我哋一齊去屯門差館。你屌我啊嘛，就唔啱。你自己走埋嚟兇我啊！企起身，你兇埋你做咩啊？唔緊要，我報咗警㗎啦，冇問題。你成日話人兇。